我啲嘢喎，可以，你做乜有我啲嘢？喂，我整爛咗啊！你做咩點整爛㗎？爛？哇！你有冇搞錯啊你？我巴士站啊！你有冇搞錯啊你？喂，你呢個咁教車師傅嚟㗎？嚇！喂，我真係報警㗎，真係你咁樣教學生嘅喂，咩？搶我嘢喎！而家你搶我嘢喎！你代堂唔係冇問題嘅，即係我覺得你代堂冇問題嘅，代堂冇問題。咁但係點解你要咁樣態度對我啫？佢話我態度唔好，佢而家搶我嘢，整爛咗我架喎！喂，你唔可以咁樣嘅喎。喂，即係佢搶唔到。喂，我學得唔係好耐。孔聖堂我喺巴士站出邊。即係你咁樣點可以咁樣教學生咧？即係個個人咁樣教㗎？喂，我唔考冇所謂啊！我真係唔考冇所謂㗎。其實我真係唔需要考車㗎。我需要考車咩？冇所謂，我真係冇所謂㗎。同學，你唔好同我叫我同學先。好，你叫乜名？嗱，我叫 Ryan，冇問題嘅。我叫 Ryan，係啦。我姓梁，我叫梁偉強。係啦。OK，嗱，你係咪需要我咁樣做啫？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教學學者嚟㗎。同學，我自己都係教學學者，點解我要咁樣去受你氣咧？同埋我真係學得唔係好耐。咁你搶我嘢，你一手搶我啲嘢。喂，大佬，我預嘢你證件，你有冇你心有冇愧先？咁你係咪搶我嘢先？你可以問我攞。我問你拎，咁然後你自己冚埋張牌，咁跟住然後你自己做點啊？你點？咁你放喺度冇所謂啊！但係點解你要咁樣咬我咧？箍我頸咧？頭先你搶我嘢喎，我叫你攞翻嚟喎。咁我咪俾翻你，我影完之後俾翻你咯。我呢個係合乎正。咁你係咪問咗我先啦？呢個係正常嘅規例嚟嘅喎，冇問題喎。你係咪問咗我先啦？首先呢樣嘢，我想講你係唔合理㗎。即係我發現有問題，咁我去影你證件有乜問題啫？你可以問咗我㗎，我冇問題㗎。你冇問題，咁你頭先做咩嘢箍我頸咧？點解要箍我同埋打我咧？我唔係喎，而家紅晒嘅手，俾你睇我隻手紅晒。而家你睇下啦，我真係好有問題喎，我覺得。我想問你究竟你發生咩事咧？你一個代課老師，咁跟住然後點樣咧？即係我明白，即係每一個教車師傅好火嘅，明白。咁但係點解要個個都要咁樣對我咧？即係冇所謂㗎。同學，即係我嗱，你聽埋我講先，你未聽完我講。即係我自己學咗一堂，同你上咗唔夠5分鐘，你就要人身攻擊我，冇問題，我忍咯。點解我要咁樣同你對啫？喂，佢搶我冇，即係點解要咁樣做啫？落嚟，即係師傅佢都已經教咗唔係好耐㗎。係點樣？唔好猛先啦。